100% 免費考試第二彈，大家冇睇錯，今次呢條片嘅主題都係講免費認證考試㗎。小弟阿 Ken 繼揾到 AWS 送考試卷之後，今次小弟揾到嘅係阿里巴巴 Cloud 派免費認證考試卷啦。如果大家都係 IT 人或者係 IT 學生嘅話，而且都想知道下點樣去攞，咁大家記住睇完呢條片佢啦。我會同大家講解一下今次活動嘅一啲資訊，之後會同大家一齊 step by step 去 go through 一下，點樣先可以攞到呢一張免費嘅阿里巴巴 Cloud 認證考試卷。大家好，歡迎嚟到 Ken 講講 IT。如果大家喺香港揾工作嘅話，IT 工嘅話啦，點都離唔開幾間大嘅 Cloud Service Provider 噶啦，其中包括 Microsoft 啦、AWS 啦、Google GCP、華為雲同埋今次嘅主角阿里巴巴 Cloud。攞到一張大廠嘅認證證書，大家之後喺揾工或者轉工方面機會點都會大啲啲㗎。小弟阿 Ken 順便喺呢度想澄清一下，我所講嘅機會大咗，係講緊揾你 interview 嘅機會大咗㗎。至於會唔會請你呢，就好睇你之後 interview 嘅準備啦，同埋你嘅表現啦。另外都仲要睇下同你一齊申請緊同一份工嘅對手㗎喎。小弟自己都試過好多次㗎啦，都係臨埋門一腳，冇計啦。咁對手比你強，職場就係咁運作㗎啦。好，講咗啲題外話，我哋翻嚟今次嘅主題先。阿里巴巴 Cloud 送免費認證考試卷。首先我哋同上一條片一樣，一齊嚟睇下阿里巴巴 Cloud 今次送出嚟嘅免費認證考試卷，其實係包含咗邊幾張認證先。阿里巴巴 Cloud 今次呢次活動送出嚟嘅係包括咗佢旗下嘅其中5科嘅免費認證考試卷㗎。呢5科都係屬於 Associate 助理級別嘅認證，佢哋分別係 ACA 嘅 Cloud Engineer、Security Engineer、ACA 嘅 Generative AI Engineer、ACA 嘅 Business User 同埋 ACA 嘅 Big Data 呢5科㗎。咁而今次嘅活動呢，其實係屬於阿里巴巴 Cloud 31日測試嘅 challenge。咁其實活動開始呢係由3月1號至到3月31號。咁小弟錄呢條片嘅時候呢，已經係3月14號㗎啦。咁大家唔需要擔心㗎喎，因為佢唔係話每一日去做一個測試，你唔可以做翻之前嘅測試，而係呢，佢有31日嘅測試去俾大家。咁大家只需要喺31號之前呢，完成晒所有嘅測試呢，其實都係已經參加咗今次嘅活動㗎啦。好，咁我哋點樣可以攞到呢一個或者係參加到呢一個31日嘅 challenge 呢？咁大家呢就可以呢去翻畫面上面嘅呢一個 URL。咁呢條連結啦，咁其實呢我都會擺咗喺呢條片嘅 descriptions 裏邊㗎啦。咁大家只要去到呢一個連結上面，跟住呢就參與喺呢一個連結裏邊所提供嘅測驗嘅挑戰。每做完一個測驗呢，咁就會攞到1分㗎啦。應該唔係，每做完一個測驗呢，其實最高應該係100分嘅。咁而佢嘅其中一個條件啦，其實大家可以呢就係盡力喺每一個測驗裏邊呢係攞滿分佢㗎。咁而活動主辦單位啦，阿里巴巴 Cloud 咧就話今次嘅呢個活動咧，總共係會有31個測驗㗎。咁但係小弟咧喺嗰個畫面上面咧去睇去數翻嘅時候咧，其實係有39個測驗㗎。咁而呢39個測驗啦，咁其實咧係範圍咧係包括咗頭先嗰5科認證裏邊嘅所有嘅題目㗎。咁啊包括咗 Cloud Computing 啦、Cloud Security 啦、Big Data 啦、Business Users 啦，同埋 Gen AI 呢5大類別嘅一啲課程同埋一啲嘅測驗。咁而獎品裏邊啦，咁啊頭3名呢，就係今次我哋嘅主題啦，免費送上面提到嗰5科裏邊嘅其中1科嘅免費認證考試卷，另外再加50分嘅 LabX 嘅分數㗎。
咁 LabX 嘅分數咧，其實係俾你咧做翻 Alibaba Cloud 裏邊所提供嘅一啲 lab 啦。咁啊，唔需要大家去開或者係去使用其中一啲嘅 service， 然之後先至可以做到啲 lab。咁你就可以咧係直接用翻呢一個 LabX 裏邊嘅分數咧去扣翻，然之後咧就喺一個close 嘅一個 environment 裏邊啦，咁就會可以做到一啲嘅 lab 嘅。咁而今次呢個活動咧，其實係同 AWS 咧係有少少分別啦，因為 AWS 上次所提及到送嘅免費認證考試卷咧係無限張嘅，咁而今次咧就其實咧只係送出3張嘅啫。咁至於第4同埋第10名啦，至到第10名啦，咁就會送1年嘅Alibaba Cloud 裏邊嘅Study Learning 嘅一個會員㗎。咁小弟咧都買過1年嘅會員。咁其實喺裏邊咧，其實都應該係包含咗咧一張 ACA 嘅考試。咁即係話1年裏邊咧，你可以考翻 ACA 裏邊嘅求其一科㗎。咁可以咧變相地啦，你可以話今次呢個活動咧係由第1至到第10名咧，都係有機會咧係攞到 ACA 嘅考試卷。咁而完成咗所有官方話31啦，但係我數都有39個嘅測驗咧，咁就會送到200個 LabX 嘅分數嘅。咁為咗安全起見啦，雖然官方話係31個，咁但係咧我數到39個嘅話咧，我都建議大家啦，保障少少咧，就係畫面上面見到39個嘅就全部都做晒佢，從而就可以攞到呢一個200個 LabX 嘅分啦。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所有參加過嘅，即係話咧我做咗一個 test，咁其實都已經係參加咗噶啦，都已經咧係有機會咧係會贏得一個隨機嘅獎勵。咁至於呢個獎係乜嘢呢？咁 Alibaba Cloud 咧就未公布㗎。咁而無論你係中咗定唔中，定係你完成晒所有嘅測驗，咁你係喺應該過咗3月之後，大約7至14日內啦，你應該會收到一個 email 話俾你聽咧，你係屬於邊一個㗎啦。咁而有測驗，當然我哋就係要有個課程啦。咁其實咧，小弟咧就揾到咧，咁就係有2個嘅網頁啦，係牽涉咗咧就係相對應嘅呢啲測驗裏邊嘅一啲課程㗎。咁第一個嘅話咧，就係喺3月呢一個活動所牽涉到嘅所有相關測驗嘅一個online 嘅 webinar。咁即係話咧係有1個鐘頭啦，有個講師喺度同你講啦，亦都會同大家高呼一下咧喺呢個 service 裏邊所包含嘅嘢。咁而下面第2個連結咧係屬於一個 self-learning 嘅，咁主要提供咗一個 e-learning 嘅一個 platform 啦，咁大家就要跟翻佢裏邊所講所帶嘅一個進度啦，然之後去學習相對應嘅嘢啦。咁而每上完一科嘅話咧，其實咧都係會有個小測驗嘅。咁其實喺 webinar 裏邊咧都係一樣有小測驗㗎。完成咗個小測驗 pass 到個 passing way 嘅話咧，就會有一張叫做 Clouda 嘅一張證書。咁而畫面大家見到嘅咧，就係其實小弟其中一科嘅一個 Clouda 嘅證書啦。咁同一時間咧都會有個 Clouda 嘅 badge 咧係會俾大家嘅。咁同樣地啦，由於今次我亦都講咗啦，我係會同大家咧 step by step go through 一下點樣去攞嘅。咁所以咧就我哋而家咧轉一轉個畫面佢啦。好，咁嚟到啦，我哋去翻第一個嘅連結先。咁第一個連結咧就係牽涉咗呢個31日嘅 challenge 嘅主頁啦。咁喺裏邊咧，我哋會見到啦，就係會提翻啦，其實係包含邊5科嘅認證啦。另外頭先提及過嘅邊一啲嘅獎品啦。另外下面再碌落去咧，你就會見到咧係有好多唔同嘅一個 subject 啦。跟住右邊咧就會有個 quiz now 嘅 button 嘅。咁我哋咧可以撳落去個 quiz now 裏邊。咁撳咗落去嘅時候咧，佢係會需要你咧係登入嘅。咁所以咧，大家咧可以同一時間咧就係去 create 一個 account 啦。咁 create account 咧，你碌落少少咧就有 sign up now 啦。咁我可以咧同大家 show 一 show 個畫面俾大家睇。咁如果 sign up now 嘅話咧，咁你就要揀翻咧就係 individual 嘅 account 啦。跟住咧就撳 next 啦。咁然之後咧就入翻你嘅 email 啦、password 啦。咁你咧就會係過咗個 sign up 嘅 step 1啦。咁譬如我假設啦，因為我都登記咗好多個 account，我都要諗一諗
我有啲咩 account 係未用嘅先，諗下先。呢個應該未用嘅。好，咁第二個 step 嘅時候啦，咁你需要咧就係揀翻咧你係邊一個 country 啦，跟住咧入翻你嘅電話號碼啦，跟住再 validate 佢㗎。咁跟住之後你應該會收到 email 啦，就會可能叫你激活翻你嘅 account 啦 ，verify 你嘅email address 係咪真係啱啦，另外你嘅電話號碼係咪真係啱啦。咁之後咧你就可以登入去啦。咁登入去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會有啲 account 咧，你如果冇 set 嘅話咧，就冇 two-form authentication 啦。咁但係我都小弟咧都建議大家咧係 enable 翻個 two-form authentication 㗎。咁我喺裏邊啦，咁我就要咧係攞翻個 verify code 啦。好，咁登入咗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啦。原來呢一科咧 ECS Fundamentals 咁裏邊咧係會包含咗10條嘅題目㗎。咁而總分咧係會有100分。咁你可以想象咧，就大約咧平均一條咧係10分左右。咁而個 passing score 咧係60分嘅。咁所以咧其實應該咧10條裏邊啱6條咧，其實都應該係算係幾易㗎啦。咁你咧就可以咧係開始個測驗佢啦。咁而大家如果萬一做第一次嘅時候 fail 咗咧，唔需要擔心，你可以咧再重做嘅。咁直至到咧你 pass 為止㗎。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測驗嘅一啲畫面啦。咁如果我哋翻去再睇頭先講啦，第二部分咧就係你點樣去上一啲嘅 course 係 for 呢一啲嘅測驗嘅。咁我哋咧就去翻我喺其中一版我呢個片裏邊所提供嘅第2條連結。咁入咗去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你去到頂嘅位置啦，咁其實咧呢度咧就會有個揾翻呢個3月嘅 schedule 嘅。咁你撳落去咧，咁就會話翻俾你聽啦。原來喺3月裏邊咧個 schedule 啦係幾多？咁由於啦呢條片錄嘅時候已經3月14號啦，咁即係話咧我哋其實都已經有一堆咧，其實係已經過咗嘅。咁而嚟緊嘅咧，再有嘅話咧，就會3月16號打後一路去到31號咧，都仲有另外嘅一啲 course 係會一啲 webinar 啦，係可以俾大家登記咧去上堂啦。有個講師同你講解啦，跟住你就先再做個測試嘅。咁喺裏邊咧，其實咧下面咧就會有講邊一啲係俾你去登記嘅一啲 button 啦。咁亦都會講咗係邊一啲日子㗎啦。咁如果萬一咁頭先都講過啦，其實上面已經有一堆咧，你係過咗咯喎，大約有2、4、6、7、8科嘅 webinar 咧，其實已經過咗個日期啦。咁點算咧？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我哋就要去翻呢條片所提供嘅第3條連結啦。咁喺第3條連結裏邊咧，你就會可以咧揾下相對應去到下面咧，就會有啲 free e-learning 嘅 course。咁喺裏邊咧，你就可以揾翻你相對應嘅一啲 course 啊。譬如話，我想揾翻係一啲 big data related 嘅 course，咁你咧就可以咧喺裏邊咧揾翻。咁其實可能相對應揾翻原來 big data 或者 database 裏邊嘅 big data 呢啲啦 ，introduction to Alibaba Cloud Big Data。咁我就嘗試去揾翻咧呢度咧有冇呢個 introduction to 呢個 Alibaba Cloud 嘅 big data 啦。咁揾到之後咧，你就可以咧，呢度就係啦。咁你咧就可以 take 翻呢一個 module。咁 take 翻呢個 module 咧，同一時間咧，亦都係咧最尾嘅時候咧，都係會有一個 test 啦，係會考考大家呢一科裏邊嘅嘢。同樣地啦，都係一樣啦，係有 certificate 同埋個 badge 㗎。好，咁今條片咧就大約咧都係嚟到呢度嘅。咁但係完之前啦，咁其實可能大家都會有個疑問啦。咁如果我考完，我真係攞咗啲 certificate，咁我又有 badge，咁我去邊度揾翻出嚟咧？咁其實咧就係去翻你嘅 account 啦。咁其實咧你登入咗之後咧，喺你嘅右上角咧就會有呢個 My Learning 呢一個 link 嘅。咁撳落去第一個 My Certifications。咁喺裏邊咧就可以見得翻咧你考過嘅所有 certificate 㗎啦，包括咗喺我呢一個 account 裏邊啦。小弟其實有多過一個 account 啦。咁喺 CAUDA 裏邊就會顯示你有邊一啲嘅 CAUDA 嘅 certificate 啦。另外仲有其他嘅 level 啦，
另外仲有其他一啲所活動攞過嘅一啲嘅 certificate 嘅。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咧我自己都應該一版呢度可能10個啦。咁呢度咧就大約即係我有大約43科係 under 呢個 miscellaneous 嘅類別裏邊啦，可以話係。好，咁今條片咧大約咧就係嚟到呢度啦，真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啦，咁請 forward 啦、comment 啦、like 啦同埋 subscribe。咁小弟咧會盡量咧係當我一揾到一啲免費嘅 certificate 啦，或者係有一啲考試嘅應該話免費嘅考試券啦，或者係有 discount 嘅考試券嘅時候啦，就會同大家咧喺呢度講解一下噶啦。咁另外咧亦都有機會咧我可能會針對某一啲嘅 cloud service 啦，去同大家去嘗試一齊高呼一下，大家去學習一下噶。咁主要咧都應該會係圍繞住 Microsoft 啦、AWS 啦、Google GCP 啦，或者係阿里巴巴 Cloud 啦，甚至乎可能係關於 GitHub 啦。咁如果大家心目中有啲咩 topic 或者係有啲乜嘢想學嘅話，歡迎大家留言。咁我會盡可能咧係針對嗰一個嘅題目或者相關嘅嘢啦，去揾一啲資料之後咧就再準備好之後咧就會再同大家錄翻有關需要嘅嗰一個 topic 牽涉到嘅一啲嘢啦。好，多謝晒大家，再見。